文仔細細呢個時間咧，今日咧係我戰戰兢兢嘅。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平時訪問校長嘅時候咧，我都係好輕鬆嘅咁。但係今日咧，身邊嗰位校長咧，佢有個氣勢喺度。點解咧？先請呢兩位校長出嚟先啦。就係嚟自咧明愛莊月明中學，有佢哋嘅教育博士彭耀君校長，彭校長。喂，請。哇！你哋好緊張啊！而家仲有咧就係我喺你面前，梗唔敢班門弄斧啦。仲有就係助理校長就係鄭玉玲校長，你好啊兩位。即係啱啱點解呢個係叫做咩話？我呢個普權禮係啊，普權禮啊，冇錯。OK，點解係一個普權禮咧？咁樣，因為咧就係其實我都知道你哋學校咧將好多中華文化咧。就係帶到入學校裏邊啦，仲有咧就係令到學生咧去接觸多啲中華文化方面嘅咁啊。咁而呢個普權禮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彭校長咧，其實我今日一見到彭校長咧，我真係忍唔住，我應該講錯咗。我早晨啊師傅咁，跟住諗唔係喎校長嚟嘅喎。我想問啲學生係嗌你師傅啊定係校長嘅咧？喂，而家真係開始多咗呢個稱呼喎。師傅啊，最近咧係啦，嗰啲深造詠春嗰啲咧嚇，佢就見到我就係師傅早晨咁樣喎。係，乖咁都幾有趣㗎嚇。喂，咁但係要講聲係師傅，咁係你喺學校嚟又係師傅啦，又係校長啦咁。咁但係我都知道咧，其實你係同詠春好有關係嘅。你咪細細個已經係研習呢個詠春㗎？就唔係嘅，都係做老師之後開始咧，自己揾個興趣啊咁樣。咁啊有幸咧輾轉就跟到。即係阿葉準師傅就去學習咁樣，咁啊一路都冇乜停嘅，即係持續會學習啊。咁跟住後嚟師傅又去啲大學嗰度開班，又幫下手啊咁樣。咁啊亦都因着師傅佢本身要喺體育會嗰度去做個董事主席啊，咁我就做佢嘅秘書啊嗰啲咁咧。即係同嗰個因着學詠春咧，就同詠春咧就一路結緣，就同啲師叔伯啊，我哋啲同門咧就多所結交啊咁樣，都變咗自己生活一部分。但係點解會愛上咗詠春咧？嗱，我都有接觸過詠春，但係咧你係咪問我好愛上咧？唔好意思，即係我都有啲難咯咁樣。咁但係點解會令你愛上詠春咧？嗱，其實呢個有名嘅拳咧，佢一直都話係女人拳啊嘛。咁個特質就係以柔制剛。呢樣咧就好吸引嘅。點解可以以勢力可以對付大力咧？咁樣一路都想揾到個智慧嘅。咁你直到一學嘅時候，同師傅一掂上手，你轉下咁就俾佢掂到你嘅，轉下佢你想擋都擋唔到嘅，佢轉下佢就會打你，佢又唔使出力嘅喎。咁你就會喺個過程之中，你知道個技術嘅吸引性啦。咁於是你睇到師傅就有樣學樣啊，咁你又調翻轉咯喎嚇，去到啲遇到啲年資低啲嘅師弟，你又用翻同樣嘅方法，咁好有成功感啦，係咪？唉，梗係啦，成功感係冇錯啦，係啦。咁所以咧，即係你都係嘅，你過咗個階段，你變咗師姐，你有成功感㗎啦。我未有啊，所以我點都唔同你過兩招話俾你聽，係唔會。咁但係咧，我想知道嗱，啱啱所講啦，其實你都學咗詠春好耐，你覺得詠春對你有啲咩嘅改變啊？其實最大嘅啟發都係嗰種智慧啦，因為其實頭先講到佢以小博大，係咁其實人生之中你好多嘢都要焗住你要以小博大嘅，條件唔夠咁都要做啊。咁當我哋話我哋嘅師祖佢自己係一個女子要打贏一個大漢子嘅時候，佢條件係唔夠，但係人哋逼婚佢唔想嫁，咁唯有都要學好功夫打贏佢啦咁樣。咁所以喺冇得選擇底下都要自己做好啦。咁我諗喺人生入邊，比如我哋營運一間學校，有時學校唔係每一樣都係資源充足嘅。咁我都舉過一個例子就係話。有時因為我哋個地區人口比較少啲嘅，咁自然我哋就多剩餘學額啦。咁學校要收夠學生，然之後先至可以有足夠嘅資源咁。咁喺條件唔許可嘅情況底下，我哋咪努力咯。我哋自己做好自己啊，有啲吸引力啊，咁樣做大我哋一個嘅推廣網絡啊。最後又真係以小博大，又成功到喎咁樣。咁呢啲反而喺人生之中，俾詠春一路去啟發住。呢啲作用仲大啦！我記得咧，我睇過即係一篇嘅報道啦，你都提過咧，就係其實詠春咧同教育工作咧就係有種異曲同工之妙啦。咁好啊，有備課啊，好彩有啫。喂，我面對住校長，我仲師傅啊，點敢唔備課啊？咁點解你覺得係有啲咩相同之處？嗰篇文咧，我自己就覺得係一個修練。玩功夫同埋做校長係一個修練啦。修練嘅意思就係喺個過程之中，你唔會覺得係咁暢順。但係中間喺唔暢順之中，你係會得益嘅。你係會發現自己，同埋你會令到自己不斷進步嘅。咁同樣咧，玩功夫就係話你想打一個直拳，咁佢未必你想直就直嘅。
咁你要誠實不欺，就不斷練到直為止啦。咁你認為校長你做一樣嘢個政令，你認為咁樣個方向係咁，唔一定即刻就會達得到嘅。中間仲有好多溝通，令好多同事嘅明白。甚至乎中間仲有好多嘅誤解，咁佢會懷疑到你嘅動機啊，你為乜啊咁樣？講大聲少少又會容易讓同事覺得，咦，校長你使唔使咁囂張啊，或者係咁過分自信啊，種種呢啲嘅東西呢，都係要喺個過程之中不斷去調節緊自己嘅情緒，調節緊嗰個方向，然之後再去審視翻自己做嘅都係咪好嘅呢？個推行嘅過程又有冇更好嘅方法呢？全部呢啲種種呢，都係教緊自己點樣可以繼續要做好啲，係一個修煉。我記得咧，成日啲聽眾咧問我咧，究竟人生咧，即係人生出嚟做乜啦，為乜啦咁樣？咁其實我嘅答案咧係，我覺得人生係落嚟修煉嘅，修煉點做一個人啦，點做一個好人啦咁。咁但係我好老實啦，喺我10幾20年前咧，我肯定唔會有呢個答案嘅，一定係之後先有啦，係咪先？如果你面對住呢班學生，我相信啱啱一開頭時我都話，你將中華文化甚至詠春擺落班學生身上啦，咁宣揚啦。其實你將詠春擺到落去班學生度，因為啱啱彭校長你所講，我相信你一定係有翻嘅經歷，一不斷嘅練習，你先有呢個答案。班學生呢，其實學生會唔會明白？喂，校長練拳就練拳啦，同人生咩關係啊？咁樣嗱，好簡單嘅啫。頭先我哋喺節目開始之前，我哋傾偈啊，你嘅公子就學緊《弟子規》係嘛？係啊係啊。於是阿媽都學啊嘛，係咪啊？係啊。嗱，我哋咧學文化嘅特質就係咁啦。我哋俾啲乜嘢？小朋友學咧就俾啲最好嘅嘢佢學，最好可以好多定義，不過佢個承載量要豐富。我哋一啲好嘅作品《弟子規》咁，佢點解好啊？因為佢入邊有好多好多嘅東西，你慢慢逐頁揭啦。作為個小朋友，咪《弟子規》聖人訓，守孝弟，賜謹信，泛愛眾而親仁。咁佢就記咗嗰啲嘅念口簧，咁咪算啦。但係慢慢佢隨住自己嘅增長嘅時候，佢係知道咧，原來有經有典咧，佢就慢慢再細緻。然之後泛愛眾係咩意思啊？原來對人好嘅時候咧，我哋應該要有一份嘅仁心咁樣。咁呢啲佢逐漸去體會嘅。咁我哋學校去推廣詠春一樣嘅啫。打出套拳先啦，係咪？打到人好玩先啦，係咪？咁但係發現你好玩打到人啫喎，同樣有機會被打㗎喎，係咪？係啊，冇錯。咁你就要諗下啦，中間個技術位喺邊啊？咩為之中庸之道？唔好過多，唔好偏少，慢慢喺體會之中咧就可以有發現。咁而師傅作為同啲徒弟，佢有呢一種嘅經歷嘅時候，可以有機會慢慢同佢傾，好似有粒種子咁樣咧，種喺徒弟仔身上咁啊。其實佢啲徒弟仔即係佢啲學生啦咁啊。但我想知佢哋練詠春嘅時候，你有冇話點樣去練詠春啊？甚至係咪喺有個詠春班定係點樣㗎？嗱，我哋就首先就係喺一個體育堂嗰度，就初中就每個年級咧都有4節嘅。係咪你教㗎？我教。哇，正喎！咁因為唔使俾導師費啊嘛，自己要俾啊嘛，自己搞掂。呢個好啱。咁咧就即係學個小念頭啦，基本簡單啦。咁跟住有啲同學又玩得幾好喎，咁有冇興趣繼續啊？咁樣咁咪有啦，係咪？咁啊，鄭助校都識嘅嗰班好孩子，咁佢哋又有興趣喎，咁樣咁啊，於是就喺個課餘時間啦，可能係食 lunch 啲時間啊，放學啊咁。咁啊，我哋好彩有個地方嘅。就我自己揼咗間武館，係用過即係空置咗個課室，咁係詠春館嚇，咁啊有晒木樁，佢好玩啊！咁咧就即係做到好似70年代咁嘅武館咁嘅 feel 咧，咁我平時嘅課堂就因為人多啲咧，就喺啲舞蹈室嗰度玩嘅，摩登啲啊！咁啊，但係呢班徒弟佢嚟到嘅時候咧，深造班咧就喺詠春室玩嘅，咁啊零舍有 feel 嘅感覺好啊，係咪？好想知嗱，呢班徒弟應該係一路跟住你啦。除咗啱啱一提到你嘅改變之外，反而我想問下師傅，你點樣睇到啲班徒弟仔嘅改變啊？嗱，不如咁啊，我又交俾作為旁觀嘅助理校長去睇下，佢都識嗰班同學仔啊嘛。我其實咧一路好想問下阿鄭校長啊，你就會識唔識詠春㗎？嗱，首先咧，除咗學生有得學之外咧，其實校長作為呢個詠春顧問咧，我哋冇理由咧係唔叫佢哋教埋老師嘅。係我啱啱咁，所以咧其實校長都有教過我哋少少打小念頭，即係老師都學過少少。咁但係我哋就未去到深造班啦。我都想回應翻校長所講嘅一樣嘢咯。其實好嘅嘢我哋要俾學生嘅，即係弟子規、詠春絕對係一個好嘅嘢，好嘅東西我哋要俾學生。
點樣由認識、認知到深愛咧？即係呢個過程係我哋要俾學生去即係要進行嘅咯。咁所以校長都好好，自己親自教授，我哋唔需要再揾下一個即係導師去再教啲學生。咁教嘅過程其實都睇到學生係有啲係好投入嘅，即係好中意啊！點解咁嘅？點解我打唔打得贏校長咧？即係呢個心態嘅。咁到後期都幾好喎，應該係要咁諗嘅。咁但係當中我校長都有再滲入一啲即係當中嘅一啲即係理論啊，或者係其實我哋打一套拳其實有佢嘅可能思想上嘅一啲嘢嘅背後嘅，我哋咪要打得贏嗰樣嘢先為之贏。冇錯，點樣去做得好先係一件好事咯。咁所以慢慢將呢啲思維啊、思想啊，都正向嘅價值，我哋都有擺落去嘅。班同學仔咧，你見佢哋一路學嘅時候咧，因為佢哋開頭一定初唔識噶嘛，咁都識啦，甚至去鑽研喺中間。你見到佢哋係咩改變？嗱，佢哋自信心係真係好強咗嘅。以前你叫佢耍兩套拳嚟啊，耍兩下嚟聽下睇下啦，佢就嚇咁。但係而家就好啊咁，因為有陣時我哋有啲家長都想知道想睇下嘅，咁我就求其就真係好求其捉一個，佢哋就好啊咁，佢就耍honestly，我係唔知佢耍得啱唔啱嘅，但係佢哋好主動地去做呢件事，已經話咗俾我哋聽，其實佢係對呢樣嘢中意，and then 佢係 anytime 都 welcome 去話俾你聽，我做到，我可以做俾你睇。咁呢啲同小朋友嘅個人成長，我覺得係好重要一件事，即係佢覺得呢樣都係好嘢，which is 我都想同你分享。係，我覺得好好啊，原來可以增加咗小朋友嘅自信，同埋佢嗰個主動，因為有陣時中學生咧，你叫喂你 show 嚟睇下咁啊。唔好啦，即係又怕醜又剩，但係其實佢哋已經係唔係噶咯，唔係噶。Once 佢哋入到嗰個我哋嘅拳館咧，佢哋好自動介紹話俾你聽，跟住又介紹呢樣話俾你聽。總之佢哋就熟過你啦，成個拳館裏邊嘅嘢，and then 佢哋就會 show 俾你睇。嗱，我耍兩拳俾你睇啊，係可以做到咁嘅。咁所以其實我哋教學生都係希望佢可以做到呢個。即係表現咯，呢個表徵咯。係咁，當然啦，頭先咧一路都係講咗好多咧，就係關於詠春方面啦。但係咧，以我估計啦。今日兩位嘅校長嚟到嘅時候咧，通常校長係點樣咧？間學校啊、老師啊、同學仔都係點樣嘅？我相信一定係好好玩嘅。你講學校，我其實好希望可以去你個拳館度夾一夾，即係我唔使同你過招，唔使俾你打下噶啦咁。但我想知道咧，平時咧，又或者啱啱所講，除咗詠春之外，其實你哋好想將個中華文化帶到落學生度。但係我哋成日都話噶嘛，尤其是可能中學生，哇好老土啊，仲講中華文化。其實你要擺落去嘅時候咧，有冇難度，或者點樣令到班學生接受中華文化係我哋需要學習嘅嘢咧？我諗唔使唱好多高調嘅，即係頭先講你話弟子規咁，佢即係小朋友跟住啦，都唔使同佢解咁多啦，因為我哋自己知我哋嘅用意喺邊度。咁我哋話好啦，同學我哋一齊學詠春啦。咁因為而家有個熱潮啦，就樹仁大學佢都一路搞緊啲 program 俾啲學生去 taste 啦，咁有啲同學去 taste 過啦，咁於是我喺嗰啲年級嗰度去有個詠春教授咧，即係啲同學佢就唔會覺得係即係突兀嘅，反而覺得好喎，啲學校冇再有深入學習喎，我哋仲有啊咁，即係個環境上邊有個氣氛咧就會好啲嘅。咁除咗咁之外咧，就係睇下我哋點樣做個賣相咯。喺若干年前我哋開始就即係除咗詠春咁教下寫字啦咁樣，咁因為書法都係我哋其中一種嘅文化活動啦。咁嗱，如果我哋就咁叫大家畫啲九宮格，跟住咧我哋係國粹嚟嘅咁樣，咁於是寫咧就即係啲細路就會覺得老土噶咯喎。以前我好憎寫毛筆字，因為唔好意思你個控制覺得係，但係寫得靚咧，俾人讚我都好開心喎。係啊，嗱咁啊，其實咧就係其實係個訓練嚟嘅啫。咁我哋就試過咧，就揾一次咧，大家一齊寫個福字咁，咁就將我哋嘅台凳擺晒喺我哋嘅兩個籃球場嗰度，變咗露天啦。咁有幾百人就擺咗喺度嘅時候，就大家坐低一齊寫。咁咧就每人有幾張紅紙咧，就分別要寫出五體書法嘅福字。咁小朋友佢唔會識嘅，咁所以喺嗰個活動之先咧，就都係我要教一教佢哋，俾個字樣佢。咁跟住咧就唔同嘅書體有咩筆法咁。咁其實教佢話俾佢聽，唔同書體有乜筆法，等佢試咗筆先啦。然之後我哋買啲彈性一啲嘅毛筆，大支少少嘅咧，咁佢現場寫就大部分人都寫到五體㗎。
咁然之後我哋都錄影咗喺學校個網嗰度啊。咁你睇見啲同學有啲你播翻出嚟，佢寫個草書個福字一落咁轉圈突。佢一樣寫得到，而且仲好有自信，仲扭埋隻手啊，扭埋個頭咁，即係都仲係好投入咁添。咁你喺一個咁大嘅環境、咁大嘅氣氛，而佢又做得到嘅時候呢，佢自然就投入咗㗎啦。咁嗰個就唔使再同佢唱咩高調，呢一個就係咩文化好有價值啦。佢嘅身心嘅嗰刻嘅投入，佢嗰個對於嗰啲嘅畫面線條嗰啲嘅掌握種種。佢其實已經受咗我哋文化嘅滋養，咁唔使再多説教。係你啱啱講嘅時候咧，我就心裏面諗啊，細個時候咧去文具店咧都係求其買支毛筆嘅啫嘛，即係原來都係有呢個講㗎。我覺得係有人教，同埋係令到自己有興趣，亦都係啱啱彭校長你所講，其實係慢慢地已經將呢一樣嘢融入咗喺你哋嘅學校喺教學入邊啦咁樣。咁但係另一方面，我都想問下鄭校長啦。其實啱啱所講詠春令到班同學仔佢哋改變咗好多，而喺課堂上面咧，因為我覺得哇成件事。啱啱所講啦，應該係好好玩。上堂我哋以前上堂嘅時候都係老實實坐喺度嘅啫。阿 Sir Miss 講咩咪寫咩咯。咁而家係咪唔係咧？尤其是我相信你哋學校應該唔係嘅喎。嗱，即係比較長篇嘅。你嗱，唔係淨係學完中國文化或者學完詠春、學完書法有呢個改變。係呢個係一個輔助性嘅，但係其實我哋都好想講一樣嘢就係。你講得啱嘅，以前啲小朋友學嘢坐定定就代表你聽得明㗎啦。嗱，坐定定就代表你聽得明㗎咯喎。咁老師咧就個個坐定定咧就覺得自己教到書㗎啦。啱喎，係啊，佢哋冇舉手冇聲咪得咯。而家呢個世代，我諗尤其是啱即係3年嘅疫情啦，冇錯，即係大家個 communication 係真係出現咗問題。大家係 even 而家都你會見到啲小朋友係唔願意除個口罩嘅，係冇錯。原因係因為佢哋已經拒絕或者係唔係好想同你接觸。但係教育唔係咁咯，教育係乜嘢？教育係我哋會覺得係教育，你識得講翻出嚟。我哋識教書，因為我哋識講翻出嚟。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嘅孩子喺課堂上邊係識得講翻出嚟，所以我哋嘅學校係好着重一個叫三維嘅教學嘅。三維嘅意思係高參與度啦。我哋唔係等於一個人舉手就答咗個問題，就等於老師教咗同學識。呢個唔一定唔可能。And then 我哋個思維要高啦，即係佢哋要諗多啲嘢，唔好就係我中意就係中意。但係呢個唔係我哋教育要嘅嘢。And then 個知識要深，即係其實課堂裏邊個差異係大嘅。咁但係點樣令每一個同學都學到咧？我哋就係講緊呢個三維教學。而我哋亦都會透過腦科學。腦科學嘅意思就係我哋想調動好多同學嘅即係思維空間。每一個同學都會喺課堂裏邊係有份 say 一啲嘢嘅，有份去貢獻一啲嘢。而呢個貢獻之下，我哋會大家一齊去做一個分析啊，做一個研究啊，睇下邊啲係最好，邊啲係我哋可以一齊即係擺低少少個 priority 嘅。嗱，大家會覺得一樣嘢就係點解你會學到嘢咧？開心咯，係啊，開心好多巴胺啊嘛，係冇錯，個腦裏邊就有一個多巴胺啦。咁我哋喺課堂上面點樣突然之間又要有個多巴胺，突然之間又有佢嘅腎上腺素出緊嚟嘅，即係佢自己諗下嘢嘅，一陣時要同人係溝通下嘅。呢啲就係我哋喺課堂裏邊有陣時喐，有陣時靜，有陣時好嘈，有陣時又好靜，咁令到成個課堂每個人都有貢獻之下，大家可以開心上堂，哇高興地落堂，大家都有得着咯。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課堂上面，我哋會見到嘅嘢。詠春或者係書法個自信心就係我哋喺課堂上面，我哋好主動去做每一件事，每一個同學都係一個我哋好珍惜嘅。你講嘅 ideas， 你講嘅每一個意見，我哋都好 value， 我哋將佢寫喺黑板一齊去大家分享。咁個課堂係好開心嘅，即係我哋都好。即係我都好開心，如果你有興趣嚟睇我哋。有喎，係嗱，你行過鄭作校個課堂，唔係我攞出你卡片㗎啦，我打俾你啊。係冇錯啦，即係啲同學又起身啊，又坐低啊，又拍手慶祝啊咁樣。佢即係中間一定係會，你見到啲小朋友喺度參與緊。有投入有去做嘢嘅時候，一定學到嘢。係，因為我都睇翻咧，其實你哋都好着重喺課堂裏邊，佢嗰種可能係互相討論啦，嗰種嘅反思啦，嗰種嘅投入啦，咁其實係咪真係令到佢哋有興趣，佢哋開心，佢哋自然，其實你唔使逼佢哋討論嘅，因為以前咧成日話
唔好意思啊，即係以前啦，分組討論嘅時候討論乜嘢啊？點討論啊？由邊度開始啊？咁以前係局限，即係以前大家嘅思想都係咁樣。但係而家譬如你哋所講，其實佢哋係咪已經好自動地做咗呢件事㗎啦？嗱，冇錯啦。其實我哋頭先阿鄭助校講啦，我哋坐定定就唔等於個細路係學緊嘢嘅。係啊。咁我哋就話係啦，我哋都好重視啲小朋友嘅學習動機嘅。佢冇動機，我哋點樣拉牛上樹都冇用，都啱。咁但係個動機喺邊度嚟呢？咁可能唔同嘅老師就有唔同嘅方法啦。可能係請佢哋食啲嘢又讚下佢啊，種種都係。不過嗰啲未必係最好。個動機本身就嚟自個學問嘅本身。比如我哋一開頭就問個同學仔：喂，我琴日教過啲乜啊？咁其實呢個就你係打殺咗嗰個動機㗎啦，因為佢實唔記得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真明白事嚟嘅校長，咁你好啦嗱，然之後嘅你就話我上次係講過第3課，係咁你而家打開先同我望30秒啦。係。嗱咁佢因為咧，跟住問書㗎啦咁，即係慘個動機咪即刻就有啦，係咪？但係唔怕喎，有30秒救命喎，即刻揭咯，係咪？跟住立咯。咁好啦，第一個上次講嘅題目係乜嘢？咁你個反應係點啊？梗係大班人舉手即刻答啦，或者都唔係坐喺個位度爆響口啦。當佢翻去舊上一堂嘅嘢嘅時候，我今日再加一樣嘢俾佢，佢喺有個基礎底下再諗落去，佢自己自然就可以跟得到。跟得到就係個動機啦。咁所以我哋點樣識調動呢？嗰個係好關鍵嘅。即係跟得到，因為跟住你有成功感、滿足感，其實你就自然地就係參與當中啦。咁冇錯。最後我好快想問一個問題，其實啱啱你兩位呢期間滲咗3個字嘅，就係好孩子。叫做一個好孩子難唔難呢？好孩子一啲都唔難。我哋講緊嘅就係我哋希望個小朋友，我哋嘅孩子能夠自己知道自己要學嘅係乜嘢，主動地去學。咁喺課堂上邊，每一個課堂都能夠展現到佢自己愛學習嗰個精神。係呢樣嘢係我哋好期望嘅一件事咯。OK，彭校長。好孩子就好容易嘅啫，認真學習就係好孩子㗎啦。我諗住改一改㗎條問題，我對住你，我考下你㗎啦。點解你覺得你嘅學生係一個好孩子咧？喺我心目中，我嘅學生一定係好孩子嘅，因為佢永遠都俾到我希望嘅。每一個孩子佢都一定可以呢，由冇咁識去到漸識，由唔識就去到識，永遠都有一種學習能力嘅。然之後喺我哋嘅學校底下呢，佢一定都會參與嘅。咁所以你話啦，一個能夠進步嘅人，同埋一路不斷學習進步嘅人，點會唔係好孩子呢？係，我覺得你呢番説話都係令到好多嘅父母咧，即係當你抦緊你個小朋友嘅時候咧，你可以諗翻兩位校長所講呢句説話，就係其實你嘅小朋友永遠都好孩子嚟嘅。不過可能有時我哋嬲啦，我哋睇唔到嘅啫咁。咁但係記住，佢哋真係一個好孩子嚟嘅。我打俾你，到時喺你學校，OK？聽唔聽到？冇問題。多謝兩位校長，有機會再傾，拜拜。好，拜拜。